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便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如果早注定你令我自由和自在，請你共我渡過，治療憑着愛。可憐我，你不可能再避開。小薇 ，Hello， 喂，等我介紹下，呢個啊係我男朋友。文生，佢係你男朋友？surprise 啦，文生，好彩得你鼓勵咋，如果唔係啊，我追唔到小薇嘅。我估唔到咧，佢傻對太嗰度揾我，我更加估唔到咧，原來佢係你 client 喎。威 Sir， 你話一見鍾情嗰個女仔係阿 May 啊？係啊，全靠得你鼓勵我先的起心肝追阿小薇嘅咋，你講得啱，冇嘢阻得到我嘅。多謝你 Wallace。係喎，頭先你唔係有咩要當眾講嘅咩？係咩嚟㗎？哦，冇，阿窩咧就買咗個法老王嘅夜蘭花樽，咁啊特登攞嚟俾大家欣賞下嘅。咧，連花都買埋㗎咯。係，哇，咁啊真係開下眼界啊，法老王喎。不過咧，古董嘅嘢真係小心啲啊，隨時俾人揾笨。今次咧真要多謝靈山師傅啊，全靠你嘅神機妙算啊！你真係好準㗎，你話我真命天子咧係屬牛㗎嘛？阿威威佢真係屬牛嘅，唔關我事㗎嚇，呢啲我依書直説㗎咋。點都好啦，總之今次咧全靠兩位推波助瀾、潑行火，我哋先可以喺埋一齊嘅啫。所以今餐唔好同我客氣啊，我請。唉，我有啲事走先啊，你哋慢慢啊，好好保存你嘅出土文物啦。咁快走，聽朝有份喎。下次。OK。拜拜。我今日諸事不宜，我就先。我都係唔做電燈膽啦。唔怕喎，下次啊，下次一定唔客氣。拜拜。Wallace， 你留低咗個花樽啊？哎呀，古董啊，唔該。拎住個爛鬼花樽，嫌我唔夠魚啊！同你執翻晒啲手尾啊，唔該都有聲啩。我點止唔該你啊，我直情多謝你添啊！你叫我講真話，喺阿鐘面前搲爛晒塊面啊！而家佢嬲咗我啦，你咩仇都報晒啦，你心涼啦係咪？點及你心涼啊？一日都係你嗰啲咩求神問卜，搞到阿 May 以為威 Sir 係佢真命天子，唔怪之得啦。佢兩個千多謝萬多謝你啦。呢樣嘢咧，我真係唔夠你叻啊！係你鼓勵自己個 client 咧去追自己個女朋友，仲蝕埋嚿仔喺個牆腳度等人叫啊！呢樣嘢咧，我要跟你學習啊！你幾時教下我啊？呢啲工我真係唔敢要㗎。彼此啦。由你第一次同阿 Jo 講第一句大話開始，搞到今時今日咁嘅田地，唔講得上自作業都應該講一句自己攞嚟啦啩？啊係啊！
呢個埃及古董夜蘭法老王嘅花樽都應該物歸原主，等你日日夜夜可以慢慢欣賞。我會，我真係唔會俾你沾我呢個花樽。總之今次咧就互扇一鋪，平手啫。好啊好啊，以後咧就互不拖欠，各行各路。你唔好跟埋你啊！醒你㗎？做咩啊？周星星嘅，我啲同學一失戀咧，就睇佢啲笑片嚟發泄嘅。做咩喎？我幾時話失戀啫？每次失戀你都翻嚟大掃除㗎啦，好似學校啲老師出測試題咁咯。即係點啊？真係好易估到啊！咁呢次 hurt 得緊唔緊要啊？使唔使校長講啲勵志啲嘅故事俾你聽啊？你估我仲係小學生咩？聽故事就冇事。冇事得咯。阿仔啊，不如同老豆洗咗堆衫佢啦。有啲細藝就唔好亂咁諗嘢。呢站 model 我都識嘅，有需要解悶嘅可以 call 出嚟，個個都好過你個尾啊！得啦，你哋，我知你哋好關心我，不過感情嘅事咧，我自己識處理㗎啦，你哋唔使擔心嘅。你自己識處理就得啦。啊，你話若然一個人受到重大嘅挫折，又冇辦法舒緩情緒嘅，就好容易會患咗抑鬱症。所以屋企人嘅支持係好緊要。似模似樣啦，冇辜負我平時講咁多心理學知識俾你聽，一有事啦，即刻大派用場。喂，啲 common sense 嘅嘢隨口都噏到幾句啦，使你教。係二佬你咁蠢啊，嘥幾年到埋啲無謂嘢。你唔好再笑佢啦，佢而家咁慘。點都好啦，見到大家咁關心我，我真係好感動。唔該晒。喂，都想我㗎。 Sorry。失戀啫，使唔使咁啊？嚴格嚟講，我都未戀過，都唔算失嘅。我一早提醒過你啦，係你自己唔正視翻個問題啫。我知問題喺我嗰度，我冇怪任何人啦。算啦，整定嘅，焉知非福啊！後尾我就話唔怪得佢啫。阿珊咧，你會唔會怪佢啊？我都冇怪佢，我只不過唔明白點解大家咁耐朋友都要講大話呃我啫嘛。我又唔係咁現實嘅人嚟嘅，做朋友啫，冇利益衝突嘅，唔使講大話啊。或者佢有苦衷咧？我都係咁諗。唔知係咪上次我喺醫院度咧話嗰啲神棍呃神騙鬼咧，所以佢先隱瞞叫做風水師，一定係咁。佢不嬲都唔中意講大話嘅，咁更何況佢今次都冇呃我錢啦。你問我啊？我同佢唔係好熟嘅啫喎。如果你仲當佢係朋友，你又想知道成件事嘅，你早打電話俾佢咯，好喺度估估下。咁啱嘅。廢話，喺埋同一層樓做嘢嘅，朝見口晚見面㗎啦。你電話飛咗線喎，係有心啊，又話冇意啊？你點知我電話飛線？咁即係有心啦，咁冇嘢啦。憎啲人㗎啦，講啲唔講啲。頭先咧，我同阿 Jo 食 lunch，佢打電話俾你，揾你唔到，你電話飛咗線。咁如果你有心逃避啦，咪冇嘢咯。阿 Jo 打電話俾我，佢講啲咩？佢仲有佢啊？你想知咩？你自己問佢啦。佢講咩啫？講少少嚟聽下。嗱，話晒大家同一層樓啊嘛，應該互相幫助嘅。未經當事人同意咧，我哋係唔可以立亂將人哋嘅想法講出嚟。你好嘢！我發現我老公對我不忠啊！你意思即係話你發現到你丈夫有外遇？唔單止係咁，其實最令我困擾嘅就係，我發現我老公嘅外遇竟然係我親生家姐啊！我真係好唔明白啊！我對佢咁好，佢點解咁樣對我？我究竟做咗啲乜嘢？我真係唔知啊！點解你會懷疑你丈夫同你家姐對你不忠嘅？我唔係懷疑啊，係我親眼見到㗎。喺走廊，我見到我家姐着住睡衣經過，我以為我家姐起身去廁所啦。點知佢竟然入咗阿 Ben 間房啊！我想叫住佢，但係佢好似聽唔到咁，你都冇理我就入咗去啦。我走上去睇下咩事，竟然俾我喺門罅度見到我家姐啊！佢爬上床攬住阿 Ben 啊！
我見到佢哋攬埋一齊，我成個人都呆晒，腦入邊一片空白，我唔知應該點做，我唔想再睇落去，我真係入咗 BB 房，係咁喊，係咁喊，我真係唔知道點解佢哋要咁做噶，我真係接受唔到被最親嘅人出賣啊！我明白呢種感覺係好難受，你可能因為咁樣好憎佢哋，不過你嘅反應係好正常。但有兩點我好唔明：第一，點解你家姐會同你哋住咧？第二，嗰一晚你喺走廊度曾經叫過你家姐，但係佢好似冇反應。我家姐因為最近失戀同埋失業，加上身體一向都唔好，所以暫時喺屋企住住先，方便有個照應。其實我家姐由細到大都有夢遊病㗎。其實夢遊咧，大多數發生喺兒童身上邊，主要原因咧就係大腦發育未完全成熟，生理機能同意識未能好好協調。至於成年人發生咁嘅情況，好大可能同心理同生理嘅因素有關。當然啦，壓力係其中一個原因。我曾經好嬲我家姐㗎，但係諗落去諗去唔落，我覺得好矛盾啊！我真係唔知點做，我真係唔知點做啊！咁你家姐同你先生咧？我唔知，我覺得我家姐對我老公有意啊！你點解會咁覺得嘅？我唔係諗㗎，我係見到佢哋嘅態度好曖昧啊！我記得有朝早，我煮完早餐喺廚房行出嚟，我見到我家姐主動幫我 Ben 整條呔啊！佢但係咁望住阿 Ben，雖然阿 Ben 都有所避忌，見到我仲刻意走開，不過我家姐反而好似若無其事咁啊！我覺得我家姐係對阿 Ben 有意㗎。馬生，你幫我啦！我已經幾晚冇瞓過㗎啦，我翻到去又唔知點樣面對佢哋，再係咁落去，我真係會黐線㗎！我真係會黐線㗎！孫太，我好同情你嘅感受同處境，但要解決你嘅問題，首先有兩樣嘢要處理咗先。第一就係你同你先生嘅夫妻關係，第二就係你家姐嘅夢遊問題。至於你同你先生嘅夫妻關係，我個人覺得你應該嘗試揾個適當嘅機會同你先生傾下。如果再有問題嘅，隨時上嚟揾我啊！唔該晒，馬生。唔使。都話要 OT 啦，你唔好再揾我啦。係咁啊！男朋友啊，今日冇晒 booking 啦，可以放工噶啦。我做啲文件未做完啊。我開通嘅，要應約仲嚟得切嘅。你走啦，你唔好煩住我啦。今日啦，冇嘢嘛。Wallace，麻煩你可唔可以送我一程啊？好啊。今日唔使理佢，我走。同男朋友嗌交啊？你唔想講，我唔會勉強你。不過我以為你想同我坐低食啲嘢，係想揾我傾偈啫。我唔係唔想講啊，我唔知點講。乜好難開口㗎？我中意咗一個我唔應該中意嘅人。有幾唔應該啊？起碼道德上啲人唔會接受，唔會認同我哋。對方結咗婚嘅，真係啱。呢排接親啲 case 咧，大部分都係有關婚外情嘅不倫之戀。我都唔想㗎，不過真係控制唔到我自己唔諗佢。咁佢咧？佢嘅態度係點啊？佢係有心想同我喺埋一齊㗎，不過接受唔到。佢唔肯離婚？唔係佢唔肯啊，係佢另一半唔肯啊。咁即係話你哋嘅處境喺短時間之內都係唔會改變。我同佢嘅關係根本冇得改變嘅。如果你接受到自己係第三者嘅，你就唔會好似而家咁。你亦都明白自己有啲嘢係接受唔到嘅話，我意見只有4個字：及早離場。今日我哋見面目的係應你嘅假釋申請，幫你做一個心理評估，了解你嘅心理狀況。我再提交份報告俾監管釋囚委員會，由佢哋決定接唔接納你嘅申請。你明唔明白？有咩問題？明白，我明白㗎，阿 Sir， 唔該晒你。我唔係阿 Sir， 我係心理學家萬家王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，坐得太耐，一時改唔到口啊。係咧，阿萬生啊，你唔介意我問你啊？
我係咪喺邊度見過你啊？你好似好熟面口咁嘅。係咩？我冇乜印象喎。咁可能係人有相似啫。我睇翻你啲資料咧，你2年前因為縱火罪名成立被判入獄嘅。唔知你對當年所做嘅嘢有咩睇法啊？成件事根本就係鬧劇一場，鑄成今次大錯，點講都係因我而起嘅。你肯承認過失，證明你有悔過之心。所以我坐監從來都冇怨天尤人㗎。咁你份人都幾樂天㗎。我都係順應天意啫。富貴定弊係好多時都係整定嘅。如果係天要你坐監嘅，你想避都避唔開嘅，唯有認命啦。如果咁樣諗可以令你舒服啲嘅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係咧，如果你而家出翻去咧，會同邊啲人住？你生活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。我女一早幫我搞掂晒所有嘢㗎啦，佢新衫都幫我買定幾套啊。其實呢2年全靠佢幫我頂住間鋪，撐住個金漆招牌，仲要個月撲水幫我還貴利數。照咁講，你個女真係好孝順喎。冇法啦，為佢阿媽食得早，得我哋兩父女相依為命咩？哇！使唔使咁冤家路窄啊？大拋嚟監獄搞咩咧？點啊，老豆，今日特別開心咁嘅？梗係，我嘅申請假釋有新進展啊！頭先啱先見完個心理學家，做咗個心理評估。心理學家？佢叫咩名啊？萬家和。使唔使咁邪啊？做咩？你識得佢嘅咩？萬生，我真係唔知點講啊，想揾你幫忙。老婆啊，咁搞乜嘢啫？點解無端端叫我嚟睇埋心理治療嘅？先生，你太太最近情緒受到好大嘅困擾。困擾？咩困擾啊？點解你從來冇同我提過嘅？你太太嘅困擾係有關你同佢家姐 Maggie。先生，你知唔知道佢家姐 Maggie 係有夢遊呢個行為嘅？我太太同我提過。咁你覺唔覺得 Maggie 對你有超越妹夫嗰種感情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太太懷疑你同佢家姐 Maggie 對佢不忠。冇呢咁嘅事啊！係我親眼見你走入你間房，喺張床度攬埋一嚿㗎，你仲想唔認？老婆啊，我哋係有攬埋一嚿，但係我哋冇發生過你諗嗰啲嘢啊！你哋冇？嗰晚我瞓到懵懵鬆鬆，突然間有個人嚟攬實我仲以為係你添，點知擘大眼睇就係 Maggie喎！我當堂打咗個突，點知佢仲攬實我，對住我笑笑口咁樣。我承認喺嗰一刻我係抵受唔住誘惑，但係當我諗到你，我就非常之內疚，我最後都推開咗佢，拱咗佢出房。成件事就係咁樣，我真係同 Maggie 冇做過對你唔住嘅事啊！就算我信你冇做過啊，你諗下都唔啱啊！你攬住佢嗰陣啊，有冇諗過佢係我家姐嚟㗎？我知道係我唔啱，但係你有冇諗過？自從你打肚之後，我哋成年半冇親熱過啦。我係男人嚟㗎嘛，抵受唔住誘惑好正常啫。孫生孫太，我做過唔少嘅婚姻輔導，你哋嘅問題其實好普遍。當太太懷孕之後，好多時候夫妻之間嘅關係會越嚟越疏離，就好似個 BB 隔喺中間一樣。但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啊，個 BB 係兩個人嘅愛情結晶品，應該維係同增進兩個人之間嘅關係先至啱。但係問題就出喺邊度呢？就一個太過緊張，將全部嘅精神同心機放喺 BB 身上邊，但係另一個呢，就唔體諒，甚至呷醋。問題往往就係咁樣發生㗎啦。萬生，咁有咩辦法可以補救啊？其實只要坦白溝通，攞個心出嚟，兩個人嘅關係就一定可以修補。塞翁失馬，有問題發生唔一定係壞事嚟嘅。孫太啊，我提議你參加一啲育嬰及婚姻輔導課程，認識點樣有效湊 BB，同點樣體諒丈夫，嚟平衡婚姻生活。孫生，你要明白照顧 BB 唔係單單太太嘅責任。如果你能夠多啲參與同埋支持，既能夠減輕太太嘅負擔，亦都能夠增進你同 BB 同太太之間嘅感情。老婆啊，我哋唔好再互相埋怨，我哋聽萬生講，一齊努力啊！但係最令我擔心嘅係我家姐。要解決你家姐夢遊呢個問題，我諗要請佢親身上一上嚟先得。Maggie，你知唔知我今日請你嚟嘅目的啊？
我妹話我有夢遊病，佢話你可以幫到我啊嘛。不過其實我久唔久都發作㗎啦，慣晒，都唔知點解係咁緊張。你覺唔覺得你細妹好關心你？咁啊係啊！我細個就有哮喘，身體好差，次次返學都要個妹幫我孭書包，連食午飯都要個妹跑返屋企幫我攞飯碗。嗰啲人成日都話我妹又聰明又懂事，佢似家姐仲多過我似家姐。我知㗎，如果我冇咗呢個妹，我做人一定一塌糊塗。我聽你細妹講話，你而家喺佢嗰度住，你知唔知佢近來嘅婚姻有一啲問題？係咩？我冇聽佢講過喎。我諗唔會啩，佢哋不嬲都好幸福㗎，模範夫妻咁。係咧，佢哋之間有啲咩問題？最近你嘅夢遊病時時都有發作，係咪啊？我諗係啦，不過我自己一啲印象都冇。你最近又失戀又失業，係咪好大壓力啊？係，我冇我妹咁幸福，我一向呢樣不淑噶啦。你知唔知有一晚你夢遊嗰陣時咧，入咗你妹夫間房？嗰度走廊黑媽媽，佢咩時間走上門？你嗰陣時夢遊緊嘅喎，你點知走廊係黑媽媽㗎？你想講咩啊？你嗰陣時唔係夢遊緊，你係有意識咁走入你妹夫間房。咁你即係話我假扮夢遊啦？我點解要咁做啫？因為你妒忌。頭先一直我有留意你講嘢嘅語氣、表情同埋小動作。你表面上好似好感激你細妹所做嘅一切，其實你內心入邊係好不屑同好不滿。當你聽到你細妹婚姻有問題嘅時候，你面上表露出嘅係開心嘅表情。其實嗰晚你有心引誘你妹夫。係。你咁樣做，你知唔知會對你細妹有咩影響？唔開心。你細妹對你咁好，你希望佢唔開心咩？乜你以為佢真係對我好咩？佢對我好只係想話俾全世界人聽，佢幾咁偉大咋？點解咁講咧？由細到大，只要我一遇到挫折，佢就爭住走嚟幫我，然後個個都讚佢，跟住就話我冇用。你知唔知道我喺佢面前，我永遠都係弱者，我永遠都抬唔起頭做人啊！大家都係同一個媽生嘅，點解我永遠都係失敗嗰個啊 ？Maggie， 你有冇拒絕過佢嘅幫忙？又或者同佢講出你嘅感受？冇，我做唔到啊！我好矛盾，我好討厭佢對我咁好，但我又冇勇氣同佢反面，所以你就寧願扮夢遊，引誘佢丈夫偷偷向你細妹報復。我控制唔到我自己，我知道咁樣係好唔啱，但係點解最好嘅嘢就俾晒佢？最唔好嘅嘢就留翻俾我啫，嗰天對佢太偏心啦，我咁樣做，我只係想贏翻佢一次咋。我好明白你心裏邊嘅痛苦。其實你兩姊妹喺成個成長過程入邊有好多心結冇解到，我覺得你兩個應該好好咁坐低傾下。你兩個好好傾下，我趕過嗰邊。我哋好耐冇玩過搖搖板咯。我哋以前成日都係咁樣玩搖搖板嘅嗬。係啊，一玩咧就玩幾個鐘，媽咪一成日叫我哋翻上食飯㗎。我仲記得咧，有人蝦我或者媽咪鬧我嘅時候咧，你都會幫我出頭同埋頂罪嘅。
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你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哋喺水塘度玩水啊？玩下水，我跌咗落水喎，成身都濕晒。跟住你就除件衫俾我。翻到屋企之後，你就發燒啦，跟住仲哮喘添喎。所以我同我自己講過，我以後一定要好好照顧你。乜你一直以為我嘅哮喘係你一手造成㗎？對唔住，真係對唔住，我實在俾咗太多麻煩你哋。你放心啦，我已經揾咗地方，今晚就搬㗎啦。其實我都要同你講對唔住㗎，咁多年嚟，我都冇顧及你嘅感受，一味就喺你面前表現到咁堅強，我冇諗過對你過分嘅保護，反而會令你覺得自己係一個弱者㗎。咁事實我都真係幾冇用啊！你有好多優點我冇㗎，你份人又細心，又有藝術天分，我有時好羨慕你㗎。我哋真係傻啊！點解要比較啊？我哋而家好似玩搖板咁，有時你高，有時我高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對我好重要㗎，冇咗你，我生命裏邊會缺少一樣好重要嘅嘢㗎。你講得啱，我哋唔可以冇咗是但呢個，因為是但冇咗其中一個，我哋都玩唔到呢個搖搖板。我哋以後唔好再嬲對方，唔好再比較啦。我哋一齊好開心咁玩搖搖板。心情輕鬆咗，壓力少咗，自然瞓得好，夢遊都會少啲。多謝晒你啊，萬生。係啊，萬生啊，呢個蛋糕咧係家姐教我整嘅，送俾你哋食啊。哦，多謝。原來Maggie識整蛋糕嘅。點知啊？佢炸花都好叻添喎！你睇下，係咪成個 reception 都唔同晒咧？真係靚咗好多喎。其實最多謝都係Carmen嘅，俾機會我擺啲花同宣傳單張喺度。啊，遲啲咧我諗住喺插花班教人插花啊。咁我第一個報名㗎啦。真係。好啦，時間唔早啦，我同家姐要睇地方啊。你知㗎啦，搞插花班人有好多嘢要做㗎。咁好啊，唔阻你哋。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Wallace 啊。嗯。Sorry 啊，我冇問過你，就擺啲宣傳單張喺度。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知道。佢哋兩個可以咁快和好如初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咁你都有功勞嘅，你成日鼓勵Maggie，幫佢重拾自信。咁佢有藝術天分，冇理由埋沒佢㗎嘛。咁證明你個人都幾細心，都算冇請錯人啦。好啦，你個試用期當 pass 啦。真㗎，多謝你啊！喺度翻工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有意義啊！嗱，啲人永遠咧都愁眉苦面咁入嚟嘅喎，但係出到門口咧就開開心心嘅。Wallace，你真係犀利啊！我話封咗你做我偶像㗎啦！哇，唔使咁大頂高帽打落嚟嘅，我都話你試用期 pass 啦。點啊？走得未啊？一齊啊！走得㗎啦。Wallace，你冇揸車嘅，去邊啊？我想去 supermarket 度買啲嘢。咁我行嗰邊啊。拜拜。拜拜。Carmen，又係你啊？我想同你講兩句啫。唔該，你唔好再煩住我啦。Carmen 啊，Carmen都話冇嘢同你再傾落去，你唔好再纏。你係去邊位啊？你話咧？唔好意思，我遲啲再揾你。你估佢會唔會真係當咗我哋男朋友啦？只要佢唔跟住你啊，當你咩都好啦。逃避唔係辦法嚟嘅，你應該正視問題，揾一個解決嘅方法。乜呢啲嘢有得解決㗎嗎？有，世界咁大，揾個另外一個好男人。啊！你咁得意嘅，買花生醬粗粒幼粒一齊買嘅。我阿爸阿媽咧就中意食粗粒，我阿哥同細妹就中意食幼，所以兩樣都買齊咯。咁你咧？我冇所謂嘅。咦？我佢用我好似次次大咁教喎。呢種好男人絕咗種㗎咯。唔通我都要揾個好男人轉移感情？哇！乜咁多人嘅，不如買翻去食咯。好啊，你想食咩啊？呢堆魚湯泡飯好出名嘅。阿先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今日魚湯泡飯全部賣晒，last個碗都俾呢位小姐訂咗啦。魚湯泡飯，唔該。原來你碗魚湯泡飯俾應師傅嗌咗。
唔緊要啦。啊，老闆啊，我份蛋歐字啊。嗱，做咩？魚湯泡飯未食過㗎，隨便。多謝。估唔到你可以為一個人咁用心良苦。唔好咁講。嗱，不過我啲累積分係咪應該由負係變翻正㗎啦？係嘛？咁冇話唔得嘅。今次我會記錄在我。咁你慢慢享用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拜。師傅對你咁好嘅，又咪想追你啫？追就追啦，不過追我隔離嗰個。隔離嗰個？哇！哦。傻妹。阿爸，做乜咁早拉我嚟晨運嘅？阿爸咪叫你出嚟晨運啊！阿爸係想你去見一個人啊！以前成日同阿爸捉棋嗰個周伯，你識啊？識，個女後尾移民咗美國嗰個嘛。佢個女早2日飛機失事死咗，而家佢仲未知㗎。嚇！我都唔知點同佢講，我驚佢受唔住刺激，咪叫埋你出嚟咯。話晒你都係心理專家，有咩事都去照應下啊嘛。周伯，阿娘啊！阿娘，乜咁好啊？今日帶埋個仔嚟啊？我帶佢出嚟見下啲細叔伯啫。哦，周伯，一個人捉棋啊？乜一個人啊？我同阿女捉棋啊，你睇唔到咩？周伯，隻公仔嚟啫喎。你哋有所不知㗎啦，呢隻公仔咧係阿女細個玩到大嘅。咁而家阿女移咗民咯，我咪揾佢嚟陪我過日神咯。久而久之咯，我直情當咗佢係阿女咁㗎啦。好啊，咁有咩再聯絡啊？拜拜。點啊？我美國嗰個朋友話咧，殮葬嘅問題佢可以幫到手解決喎，叫我哋唔好擔心。咁我都安樂啲。唉，不過除咗幫老周殮葬個女，我真係諗唔到辦法點去幫佢。我同學校個社工都幾熟㗎，我叫佢幫忙將阿周伯嘅 case 轉介社署，咁起碼日後佢起居飲食都有人照顧啊。最弊係連最棘手問題都未解決，你哋唔係諗住一路瞞住周伯啊？唔係點喎？如果俾佢知道個女空難死咗啊，我驚佢睇唔開跟埋落去咋。阿窩，你係心理專家都幫唔到周伯。周伯本身有輕微嘅老人痴呆，如果再受埋咁大打擊，我驚佢頂唔順。瞞得一時，瞞得一世喎。我都知，俾啲時間我啊，等我諗個方法同阿周伯講清楚。事到如今唯有咁啦，唔係點喎？唉，你揾我就啱啦。風水八字、掌上命理、求神問卜，我泛掂。總之你有疑難話我知，應靈山一定答到你嘅。應師傅啊，我淨係想知道我個女幾時會翻嚟啫。哦，你個女去咗遠行啊？佢移民咗過美國嘅，本來話上個月底翻嚟㗎啦，點知到而家都唔見人，打長途電話又冇人聽，總之係音訊全無啦。我好擔心佢唔知會唔會出咗咩事。好易嘅啫，我同你起個卦，好快就知嘅。哦，麻煩你。大兇？應師傅，你話咩兇啊？半桶水清楚。唔好嚇我啊，師傅！我個女到底而家點啫？哦，你唔使咁擔心，兇就係兇啦，不過逢兇化吉咁解啊。你個女咧翻嚟就遇咗啲阻滯，不過你放心啦，佢始終都會翻嘅。咁等到幾時啊？嗱，你首先寫個女嘅飛機航班編號俾我。放心啦，周伯，我一有消息咧會即刻通知你㗎啦。咁你好生行咯喎，我唔送啦。唔該晒，慢行啊！慢行慢行，你啊成日喺度偷懶啊！我唔該你做下嘢啦，仲喺度打機。打機啊！我睇新聞咋。睇咩新聞啦？零零林林同我 check 下班機幾時翻啦。好，唔使 check 啦，唔會翻㗎。咩啊？咩唔翻啊？唉，你自己睇啦，空難啦，死晒啦，點翻嚟啫？怪不知啦，頭先你知唔知起咗支卦？叫做遊魂喎，即係個靈魂咧離開咗個軀體咁解。大空啊！喂，
點話俾個阿伯聽？死啦！點同佢講好咧？話生死有命，睇開啲咁咯。周伯，應師傅，係你啊？係啊。入嚟坐。哦，好，唔該晒。坐啊。哦，唔該。點啊？係咪阿女有消息啊？都可以咁講啦。誒，呢個就係你個女啊？係啊，阿女喺美國咧，成日都錄低啲帶翻嚟俾我睇㗎。真係好多帶喎！我一得閒就睇㗎啦，睇咗咧都話唔止100次啦。睇咁多次你唔悶嘅咩？唔悶，你知啦，我有啲老人痴呆㗎嘛，呢頭睇嗰頭又唔記得㗎啦。邊名打邊名又唔知，所以次次睇都好新鮮嘅。哦，小心啲啊！黃師姐啊，你咁樣移花接木得唔得㗎？話唔得都要得㗎啦。嗱，反正周伯話自己冇記性㗎嘛。嗱，佢個女嗰啲帶啊，再加埋啲旅遊節目，咁應該沾埋埋似真啩？咦？乜你睇埋啲乜帶嘅死熟仔？以為師傅嗰啲咩好嘢嚟㗎？喂，你咁樣搞法咧，真係呃人眼紅耳聾啫。咁恰佢好過俾個大刺激佢嘛？你諗下，一日佢個女咧有寄帶翻去，即係佢個女一日再生，俾佢安享埋晚年咯。都有啲道理。唉，仲講咁多，快啲搞掂佢啦，得未啊？得㗎啦，批緊啦。跟住落嚟就係新鮮熱辣由你個女寄翻嚟嘅錄影帶，係咪好想先睹為快咧？應師傅啊，唔好阻住啦，我好心急睇啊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係時間出場 ，show time！餅底咁熟面口嘅，好似電視台嗰啲咩旅行節目咁喎。哦，就咁嘅，梗係你個女知道咧，你中意睇旅行節目嘅，就特登咧拍到好似旅行節目咁，哇，幾花心笑啊！我女係好有我心㗎。點解佢會喺度嘅？乜淨係得風景，唔見阿女嘅？佢拍嘢啊嘛，拍嘢邊度上到鏡啫？佢掛住揸機啊！一陣啦，我諗佢會見到佢個樣㗎。唉，阿女點會去到啲咁嘅地方做嘢㗎？咁揾食艱難啊嘛，如果唔係都唔會翻唔到嚟探你啦。咁又係，做嘢緊要啲。周伯，阿和仔，你嚟咗啊？係啊，坐啊坐啊坐啊！應師傅都嚟咗啊？乜你哋識嘅咩？係啊。唉，應師傅好好人啊！佢帶阿女啲帶嚟俾我睇啊！哦，係嘛？今次一定穿煲啦！爹哋啊，你點啊？喺香港好嗎？阿女叫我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喺嗰邊好好啊，你唔使擔心我喎。對唔住啊，我唔可以喺你身邊照顧你，但係記得好好咁照顧自己喎。雖然而家我唔可以喺你身邊，但係你放心啦，將來話時話，好似阿女把聲唔同咗嘅。你好好照顧自己啊，可能你個女咧傷風啊，所以把聲矇咗啫，係咪應師傅？係啊，嗰度啲天氣差啊，所以把聲係差啲。不過周伯你記住啊，要聽你個女講，好好照顧身體啊，知唔知啊？梗係，我仲等住同阿女見面㗎嘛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！
冇踢爆不特止，仲幫手呃埋周伯份添。咁善意嘅大話，有時候我都會講。不過我真係估唔到你呢位風水師會用咁嘅方法去應付你啲客人。其實我覺得風水術數同心理學都係另類療法嚟嘅，只要可以幫人解開心結、趨吉避凶，我覺得冇分別喎。雖然你咁樣講，我唔係好認同。不過你今日所做嘅嘢，我好欣賞。起碼你幫我解決咗一個好大嘅夢。咁其實你係咪應該都幫翻我解決翻一個問題咧？我都知你必有所求㗎啦。寫份心理報告對你嚟講都係舉手之勞啫。咩心理報告？應天命假釋申請嗰份心理報告啊！你就係幫個老豆頂間鋪仲還貴你就係嗰個孝順女。真係 sorry 啊，通常呢啲嘢我都係公事公辦，唔會偏私。咁我幫咗你個大忙喎。就算我寫好嗰份心理報告，亦都唔代表世寶可以提早假釋。監管釋囚委員會仲會考慮其他因素。咁我做咁多嘢咪白費？都唔可以咁講嘅，最多我喺阿 Jo 面前講多你幾句好説話。好過冇啦。喂，你應承過㗎嚇，你要做啊！真係估唔到，阿生唔單止孭起成頭家，仲為咗佢老豆孭咗一身嘅債，但係佢毫無怨言。你話佢幾咁孝順呢？佢上次冒認投資顧問咧，都係逼不得已㗎。佢為咗個老人家，可以通宵咁揼帶。你唔好睇佢平時好野蠻咁啊，其實佢內心夠啦！你足足咧講咗15分鐘，仲有咧同你以前講嘅係完全唔同嘅。咁我之前誤會咗人啊嘛。我都唔知係咪你收咗佢錢同佢講好説話。唔係，我所講嘅嘢全部都係真心話嚟㗎。我唔想你兩個好朋友有任何嘅誤會。乜我似係啲咁是非不分人嚟嘅？咁你翻嚟咁耐又唔揾人 ？Hi， 你點會嚟嘅？係我約佢嚟嘅。其實咧，上次喺 Sales Club 我就咁走咗去，我唔啱，所以我特登約佢出嚟咧請佢食飯，當係賠罪嘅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其實我講大話先係我唔啱嘅。我而家咩嘢都清楚晒㗎啦，阿窩同我講清楚。咁就好啦。之前發生嘅任何嘢，當粉筆字抹咗佢。啊，話時話啦，不如下個禮拜打網球啦。好啊，你有冇興趣啊？一齊啊！我？你打網球喎？打得下嘅。咁係咁話啊，sorry， 我去洗咗間先。喂，咪到底送飯送到西喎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唔識打網球啊？咁你頭先話打得下嘅？咁你同我搏擊台，我唔識咯。我可以唔應承你？多謝教練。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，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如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意為我祝福，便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傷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。